我今日咧就想教大家點樣去整呢個鬼口水啦。係啦，咁唔係鬼口水嚟嘅，係好拉個拉麵膠食紙啊，就係呢個嘅。係啦，咁佢咧就唔好篤，淨係好拉嘅啫，好拉個鬼太過鬼口水咯。搣都搣唔斷要你話搣都搣唔斷嘅。係啦，咁我今日咧就想教大家點去整嘅。咁呢個咧已經係咁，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。咁呢個咧已經係我將嗰啲洗頭水再加水嘅水咧，就我就喺度攪勻啦。咁就一定有泡噶啦。咁攪到佢滿晒泡為止。我就係咁攪，因為滿泡咧好似其實冇咩人嘅。跟住咧就落膠水啦，打開個蓋，跟住就落啦。其實我唔想落咁多。水絲為止嘅，攪，你見到仲係好多泡㗎啦。少少攪勻勻啲跟住咧就要落牙膏。咁我今次咧梗係唔得啦，係嘛？咁我落咗少少，落1斤，跟住細斤，咁我係落多，係啦。咁我 cut 一 cut，sorry 啦，頭先咁就換好啦。咁就真係攪啦，攪到咧〜嗰啲牙膏冇沉底，咁仲有少少啦，呢3點啦。我都要狂攪啦，就要喺呢個時候咧就要加速噶啦，就唔可以好似你以前咁慢啦。咁跟住又咁樣攪下，又向前攪下，又向後攪下至勻循嘅。冇沉底咯，跟住仲有少少。冇沉底啦，咁好啦。咁呢個咧可能唔要噶啦，因為咧好水啊，好油啊，咁我做完抌咗佢。係啦，咁咪搞啦。跟住咧就落甘油嘅，落少少，唔好落1茶匙，1茶匙。太多，咁呢個係個蓋啦，咁啊落少少夠，咁啊周勻曬啦。其實甘油有可有可無嘅，最好嘅有顏料真係可有可無，我唔加顏料，但係佢都黃黃地，因為嗰啲洗頭水黃黃地色。咁就攪勻嘅啦。咁
跟住咧就係硼砂水，期待咧。跟住咧用之前咧就狂熬啊，因為佢好快沉底㗎啦。我落咗啦，咁啊冇反應啊，有少少黐咗喺度 ，OK， 再，哇！係啊，咁可能就有啲嘈嘅，係咁。大家可能睇到會有啲起膠嘅，咁起膠嗰時候咧就狂搞，勁唔搞啦，要啦，佢咧係好拉嘅，係見到。咁佢真係啲質地好拉嘅拉麵膠嘅，咁我開始有啲難搞啦，好似都成型啦，佢就係咁 squeeze 啲泡出嚟，見嘛？咁咧係唔得住，咁就要加多少少膠水。咁咧繼續搞，好大劈啊，係咪？咁就㗎啦，咁我漸，咁因為咧下邊有個膠水就驚跌嘅，咁又可以俾觀眾睇得清晰啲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快撈啦，狂撈啦，其實哇咁難嘅，點解又好似？但係都滿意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就用手搞啦。聽唔聽啊？因為佢個媽去扮。呢個係唔係要拉？但係佢都好篤嘅，其實。OK 啊，可以嘅。咁就要咁樣搞勻佢，似泡啊！就係咁嘅。撈啦，仲要都好拉嘅，好成功。係啦，蜘蛛網好似。跟住搞，咁我唔知係咪要落多啲硼砂水嘅，定係要搞完咗啦。哇！越黐越大隻，真係好黐實。咁差唔多應該得㗎啦。呢啲就成功咗嘅。
哇！好黐啦，真係太黐啦。係 master 嘅，咁可能而家都得㗎。哎呀，超咁我試下倒出嚟俾大家睇啊！好得量都好高㗎，又嚟，咁唔使你去叮咚叮當嘅。唔得啊！真係太黐手啦呢嚿嘢，嘥咗一半鐘，都可以，仲要咁啦。超好拉嘅，唔係超嘅啊！好似洗手咁樣，左黐右黐咁樣，即係好似黐黐地，溫啊哎呀，放唔到救命啊！撳機都撳唔到嘅，咁唯有忍一忍係啦。有辦法，得。太黐手啦，實在。好拉。咁我即刻咁我好唔容易至擺脱咗佢嘅。咁我而家隻手都可以撳到機嘅，但係咧就撳勁黐咯呢隻。但係呢隻咧又唔黐。擺到啦，捉唔到㗎，只係好拉一個字拉就成。咁我翹住腳咁樣。哇！越搞越〜係啦，咁樣好拉嘅。我腰酸背痛啊！好啦，咁你哋而家可以聽唔到背景音樂㗎，就係佢真係好怪，佢真係好黐線。有辦法啦，可唔可以落啲黑色？跟住
得啊已經。哎呀！成劈嘢，搞到烏哩馬茶，真係。係啊，咁呢係少少先。而家冇嘢啦。咁我哋印下地下啲嘢。撳一撳佢啦。咁下一集呢，咁而家預告埋先。咁下一集呢，就會冇嘢啦，真係我唔知下一集係乜嘢。哇！操！哦，黐線！頭先篤到啦，聽唔到啊？我咁黑嘅。唔係幾黐我而家。過去喺度先，李斯特林，咁我都好水嘅。聽到啊？咁我個人咧，我整好啦。咁呢好大。哇！而家已經排到8分38，42嚟㗎。42，咁我就將呢片擺喺度啦。跟住咧就揦呢片啦。咁我教大家點樣唔黐手啲，就係落啲平沙手。但係呢個落咗都冇效，咁唯有咁樣碌一碌佢。聽唔聽到啊？頭先冇嗰聲。哇！黐落地下，一撇嘢，一撇中間嗰個嘢。即係有個係黑色嘅咧，咁就試下咁。
我清一清理。係啊，咁就得啦。呢個啦，係因為咧我加咗啲顏料啊，同上次嗰隻色一樣，同上次我介紹嗰隻色一模一樣。係都係仲係有少少黐手，但係而家佢篤咗啦。上次嗰隻係唔黐手不黏手嘅，好玩唔黐手㗎啦。呢隻好篤咗啦，好篤咗啦，係啦。哇！哎呀，飛咗出嚟添。呢個咧，聽到？超正㗎就係。咁咧有啲蟲，咁希望大家原諒。咁咧我咧就好賴嘅。哇！嚇死爸爸了！真係好嘈啊！但係如果你大力拉咧，就會咁。好重啊！我覺得佢哋。超大嚿，仲有啲未拎出嚟。我嗰度隻身，因為咧呢個咧太黐手個係唔知濕係成日成功，但佢都係整咗出嚟咯。哇！睇個。係啦，咁頭先唔使你唔係話我，係話其他人，因為有其他人。係我表弟或者表妹啦。咁今日嘅 video 咧就拍到嚟呢度啦，咁一定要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！咁同埋要跟住個方法做啦。